呢個禮拜咧就係連升咗2個禮拜之後咧，又有一個跌幅喺翻度，咁亦都跌翻1%嘅，咁啊去翻143呢個水平啦。咁本嚟上個禮拜咧就稍為突破咗145呢個水平，咁但係咧呢個禮拜就係因為係宏福苑大火之後嗰個禮拜嚟嘅，咁個市場氣氛咧就係突然之間有個降溫喺度，咁二手嗰啲成交咧亦都係慢翻落嚟，咁加埋咧就因為臨近呢個聖誕節啊假期啦，咁所以嗰個交投氣氛都係慢翻，咁同埋咧最近嗰啲業主咧亦都係一個比較大嘅還價之下咧，佢嗰個反價咧，咁令到部分嘅買家咧其實就有啲心理關口而家未過得到，就同業主嗰個距離咧有成可能3至8%之間嘅距離啊，咁所以變咗佢哋咧就而家入市嗰個又會猶豫咗啲，咁啊慢翻落嚟，咁但係咧我哋睇應該其實嗰個趨向其實都仍然向上嘅，只不過咧係喺而家短期間咧可能會喺翻143、145呢個即係嗰個區間裏邊去橫行一段時間先，咁就應該可能要去到明年第一季啦，咁啊應該係傳統嗰個新年旺季之下咧，我哋目標咧就係去到147呢個水平嘅。咁今個禮拜咧有少少個別區域咧，其實就跌得比較大嘅，就是港島區就跌超過3%。咁我哋之前咧其實2個禮拜咧就升到差唔多升咗5%。咁而今個禮拜咧有一個有啲特別裝修單位，佢個內籠嗰個裝修冇咁理想之下咧，咁就變咗嗰個價係有少少比較大嘅回調喺度。咁但係其實咧就整體上邊嗰個樓市咧，其實我哋睇咧仍然都係向上嘅趨勢，咁只不過喺短期間，咁今次咧就係今個年度公佈日期嘅最後一個數據嚟嘅，咁但係如果係要全年嗰個咧，就要下個禮拜嗰個先係全年正式嘅數據。